小圓姐姐你好啊，我咧就想同你講一下我故事，就想你呢邊咧就可唔可以俾我出下主意？哦，出個主意好，但係唔好話求助啊，唔好講乜嘢嗰啲吓，我哋咧只係連上嚟傾下偈，分享你嘅故事，咁唔自己嘅人生嘅啫。你係咩狀況咧？OK，係咁嘅。咁我大概講一下啦。我而家咧同我老公咧而家就左右啦，咁咧我就準備咧就同我而家嘅男朋友結婚，咁但係咧問題係佢等等，你話你離咗婚一個月，但係你準備即係你離咗婚一個月，你而家準備同你而家嘅男朋友結婚，你有咗 BB，咁你個 BB 係你而家嘅男朋友嘅係咪？係冇錯。OK，咁快嘅，你咁離咗婚一個月就即刻有咗 BB 啊，咁都好快㗎喎，其實。我慢慢同你講，OK，咁但係咧，佢而家突然之間同我講，佢就話佢父母，因為我係同我前夫係，我之前係有個仔嘅，原來你有個仔嘅。係，咁佢就突然之間同我講，佢就話佢父母嗰邊咧就唔接受我嘅仔，咁佢就話希望我咧就將我個仔俾翻我前夫，咁多謝我嘅李家大少。你繼續講。咁但係咧，我個仔係唔係我前夫噶，所以而家嘅情況就係，所以我就唔知道點算。你個仔又唔係你嘅前夫，其實咧，你有過幾多段婚姻啊？究竟你係有過幾多段婚姻啊？我有過一段。咁點解你個仔又唔係你嘅前夫嘅咧？到底係咩狀況？我同你講一下咁我之前嘅情況啦。咁其實我嘅感情路咧一直都好坎坷噶。咁我以前咧就有拍過幾次拖啦。咁傷得我最深嘅咧就係我個仔嘅親生老豆啦。咁佢曾經傷害過你。係。咁佢咧佢其實以前係有家庭噶。咁佢有家庭咧，仲來招惹我啦。咁佢以前咧，佢係一個單位嘅大領導。咁佢嗰陣時係大我12歲噶。咁喺我未遇到佢之前咧，其實我唔知道原來中年大叔係咁有魅力噶。我遇到佢嗰陣時咧，其實都係一個細路女啦。咁嗰陣時係即係突然之間遇到一個咁好嘅，即係算係大叔啦，好有魅力。咁佢會點咧？佢咧就係會帶我咧，就去一啲比較高檔嘅餐廳啦。咁同佢出去咧，周圍啲人咧，都會俾好多俾面佢嘅。咁包括就係話有啲企業嘅老闆咧，見到佢咧都好恭敬。咁我企喺佢隔離咧，就真係覺得好有面啦。而且佢仲要教識咗好多咧以前我唔識嘅嘢。咁佢同時咧，佢好縱我噶。咁我以前家庭條件唔係咁好啦。咁我阿爸生病啊，即係病咗嗰陣時咧，都係佢出面啦，去揾嗰啲好有名嘅教授去幫我醫。咁所以慢慢就係我就越來越鍾意佢啦。咁我同佢咧就係我哋之間咧係通過一個飯局識噶。咁其實即係經過相處啦，咁我就越嚟越鍾意佢啦。咁我就慢慢咁樣，我咧就係就做咗佢背後嘅小女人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咧就跟咗佢3年，我為咗佢，我真係落咗4次。後來咧，咁好傷身體嘅喎。如果係咁樣，為咗佢落咗4次，我真係為咗佢做咗好多。咁當時我就真係覺得，即係就係我就再一次有咗，我真係覺得如果我再落嘅話，我真係冇得生啦。係真係會嘅喎。係啊，即係我真係好擔心，所以我就同佢講，我就話我唔會影響你嘅家庭噶，我就想將個細路生落嚟，因為我真係我驚我咁落去就冇得生啦。咁但係佢唔同意，而且佢唔單止唔同，佢要我落咗去，佢就想掟30萬俾我，就同我分手。咁我當時我真係覺得即係好嬲啦，即係咁我就一時火遮眼，咁我就將呢件事就講咗俾佢老婆聽。咁我以為佢老婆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，妹妹啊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。咁你攞4次，你話你好驚，你驚住你冇得生，咁點解你唔做措施咧？點解你咁傻去傷害你自己咧？係佢一直都唔肯，我係一直都好遷就佢。佢唔肯嘅話，你可以食一蚊噶嘛，食一粒噶嘛，但係你點解唔食啫？點解你咁傻啫？
我當時其實係啱啱出嚟社會嗰陣時係。你啱啱出嚟社會，你都懂呢啲嘢㗎，你知道咁樣咧，呢件事係負責一輩子㗎。如果有小朋友嘅話，啊，所以我就當時我真係好後悔，即係就係當時咁樣做。你好後悔，但係我留個疑點喺度啊，係咪先啊？我留一個疑點喺度，你會唔會自己都想生咧？其實我當時真係好鍾意佢，我真係，其實我有嗰4次，我都想同佢講，我話我真係有4次，你都係希望要嘅，每一次都俾人勸退定係點樣咧？係佢每一次都勸退我，但最後真係再次有，我真係好驚我冇得生，所以我先至留低佢。你唔醒嘅，冇辦法叫醒一個裝睡嘅人，曾經嘅你。咁，但係佢老婆知道咗之後，我同佢老婆講，佢冇同佢，唔單止唔同佢離婚，佢老婆真係仲要係唔單，佢哋兩個仲要，佢同呢個渣男仲要聯合埋一齊，佢逼我落咗個細路。佢仲要話，如果係我唔落咗去嘅，佢就會追究翻佢係使喺我身上嘅錢，同埋要將我呢件事話俾我父母聽。我真係唔明白點解佢哋對咁絕情嘅對我。我明明知道我有咗，佢實在太惡毒啦，仲要我去落咗去，仲要喺度一直咁樣逼我。係邊個？你指嘅係佢老婆同埋聯合個渣男一齊。就逼你，佢話如果我唔落咗去，佢就要搞壞我嘅名聲，佢要同我阿爸阿媽講。咁我當時一直同佢撐咗，已經到咗嗰陣時已經4個幾月啦。撐咗4個幾，即係你當時拖咗4個幾月，有咗 BB 之後，係你一直拖，係。你想希望呢個男人為你做啲乜嘢？我其實就係想真係希望留低，但係佢哋一直都唔同意。我都話咗我唔會破壞佢哋嘅家庭，但係唔會破壞佢嘅家庭。我想問下你啦，你覺得你當時係話唔會破壞佢嘅家庭，咁唔會破壞佢家庭嘅含義係唔會打攪佢兩公婆啦，等佢哋兩公婆維持婚姻關係啦。但係咁你點算呢？你話唔會破壞，其實又破壞咗咯。因為佢個老公係屬於佢噶嘛，唔係屬於你噶嘛。我知道，所以其實我真係好想生佢落嚟嗰陣時，我就係我唔想，我唔要名分都得噶，我淨係想你唔要名分，但係你霸住咗人哋嘅老公喎。如果你冇出現，我係可以等佢哋維持呢段關係噶，即係就係我淨係想生落嚟，佢唔好逼我。你維持呢段關係，咁你生落嚟，佢唔逼你，你生咗落嚟，咁呢個小朋友點算啊？呢個小朋友能唔能夠光明正大叫佢爹哋啊？我當時其實亦都冇諗咁多，我真係唔係想上位噶，其實我真係想，我淨係想有翻個 BB 咋，我當時冇諗咁多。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我只係想咧，留個念想，因為你好愛呢個男人，所以咧希望有個小朋友有啲渣拿，然之後過一輩子。而且我唔知道我如果再落嘅話仲有冇得生，所以其實我係真係想留低個 BB。咁你覺得咧呢個女仔咧佢係單純啊定係點樣啊？大順話你會越嚟越唔甘心㗎，其實都會越嚟越唔甘心，因為咧你會對比呢個原裝太太佢得到嘅東西咁多，點解我同係佢嘅女人，點解我會得到嘅咁少咧？點解我會暗地裏嘅？你知唔知？